我已經退咗辦公室啦，咁所有嗰啲可以賣嗰啲設備，咩相機啊、鏡頭啊、一啲燈啊，都已經全部攞翻晒屋企啦。咁呢段時間呢，咁其實就係失業啦，咁然之後，廣州就成日都落雨，咁啊第一次感受到冇嘢做，咁成日喺屋企呢，原來就好尷尬嘅。咁好似唔知點講啦，咁嗰啲設備咧又好似喺度望住我咁啦，咁啊提醒我呢個已經冇嘢做嘅中年馬佬。咁你話出去嘛，開摩托車又好，點樣都好，又實在唔知道可以去邊。咁我又唔想，我又唔願意啦，使錢去飲咖啡啊，去咩飲檸檬茶嗰啲。咁一個人喺條街度冇目的地咁樣遊蕩呢，咁其實係好心虛嘅。咁人呢，一旦冇嘢做咁時間就好似變咗好靜咁樣，咁啊好似毫無波瀾咁。咁但係呢個2026年又過咗一半啦，咁我唔可以就咁停住咗噶嘛。咁我就喺小紅書嗰度就揾咗一個防曬霜嘅皮膚測試。嗱，而家我就嚟到呢個地方啦。咁佢係一個工業園嚟嘅，咁呢一個檢測中心啦，睇起身都好正經。咁入到嚟，咁啊係有空調啊，好舒服啊。咁啊好多人喺度等啦，已經。咁大家就喺呢度等，然之後等嗌號咧，就入去入邊做測試嘅。咁一下就話我唔得啦，可能我曬得太黑啦。咁出到嚟啦，咁啊都周圍行一行。咁啱先見到嗰啲人佢哋都係唔知點解啦，都唔係好大年紀嘅啫，但係就可能佢哋已經好熟悉㗎啦，互相都會打招呼啊，問下你第幾次啊，做咗啲咩項目啊咁樣。咁呢個測試就係要嚟3次，一次可能就第一次就半個鐘，第二次就7、8個鐘，第三次都係7、8個鐘噶啦。咁就一共俾260蚊俾你。咁呢啲價錢其實唔高但係我唔知點解咁多人都參與落嚟啦。咁當然我都參與咗落嚟，但係我就俾人哋淘汰咗啫。咁冇辦法啦，咁就照翻去啦。今日真係好曬啊！咁喺路上見到一個咁樣嘅景區，我唔知係景區定係一條村，但係佢好靚，入邊仲有個係景區咁樣嘅景點。唉，咁竟然被淘汰，咁就唉，又要繼續諗下做乜嘢啦，係咪？咁都冇問題嘅，咁跟住翻去仲可以照顧下我嗰隻生咗皮炎嘅貓啦，仲準備埋我嗰個社區籃球賽啦。咁生活總係一啲啲咁樣繼續嘅，希望我哋呢個帳號可以繼續啦。